同學仔啊，你聽完今日100歲小華俠之父林亮叔嘅分享之後，你學到啲咩嘢啊？你最感受到嘅係咩嘢呢？聽完成個分享之後，感受最深嘅就係做人一定要有誠信啦，講得出嘅嘢一定要做得到啦，咁樣先至會令人對你嘅信任有一定嘅信任程度，覺得你係一個有信用嘅人，會對你。好，得㗎啦嚇。同埋亮叔咧，佢好強調感恩嘅。你自己有冇學到一啲感恩嘅功課呢？或者你自己覺得你而家最需要感恩嘅係邊啲人呢？有啊，我有學到啲感恩嘅嘢，即係若人哋幫過你，你一定要幫翻人啦，同埋而家你諗到你心目中而家我要感恩嘅會係咩人？我最感恩嘅就係幫過啲人啦，同埋屋企人啦，佢哋喺我學習唔好嘅時候都會鼓勵我啦，對我有信心啦，同埋佢哋都會好有耐心咁去教我做好嗰樣嘢啦。